我冇得過聖誕節，真係冇癮。我啲 friend 通通去玩，掉低我。我冇得唱聖誕歌，同埋佈置聖誕樹。究竟係個天玩我，定係我嘅錯？我屋企唔相信耶穌曾經係出過世。我好慘，我好很慘，冇聖誕節。我冇得過聖誕節，真係冇癮。聖誕老人年年都唔理我，每次得我一個人兼夾線，冇人開心。究竟係我偷錯台，定係改壞名？我好想有個人可以解釋俾我聽。我好慘，我好很慘，我會結婚，但唔生仔。